爽啊！哇！而家遮個頭，過主嗰啲啊，喂，你可以做直播主喎，真心。係啊。我哋同阿欣好大分別，你好靜啊！我直頭食晒你啲水。好 ，Ason， 我嚟啦，我走啦，拜拜。我接住。好鹹啊！我哋今日經歷咗陽光普照，同埋狂風暴雨。上到水轉到行到咪得咯。我朋友呢邊，會反轉㗎，有機會。嚇？你唔到啦。試過嘅先啦，試過嘅先啦。我係試過喎。你有冇跳落馬尾博先？你見過未啊？見過。你嘴都唔敢游，你點玩啊？係啊。我哋呢個先啊，呢個先啊。我個水踎低咁樣膝頭哥貼心口，當係船一開頭眼望船頂咯，同埋手伸直一定要手伸直，因為啲浮係先係大隻，絕對喐唔到噶。咁咧着住之後踎住，咁樣踎頭膝頭哥，所以點解話你玩唔到咧？你俾層箍住咗，萬一着住鞋一反轉咧，你就嗌救命噶啦，因為塊板有機會兩個方向啊，面向天嘅時候板會喺前面，隻腳啊嘛着咗板。如果反轉咗咧，隻背脊向天，板喺後邊，變咗你轉唔到身嘅時候會緊張。係啊，咁嗰陣時就用手挖，嗰陣時就要放鬆個人，學高個頭。我包個頭係啦。如果想轉咧，就轉完膊頭，再扭腰，去扭翻轉塊板。真係唔得就學高頭。好啦，呢個就講完啦。如果一陣趴轉咗，如果真係轉唔到就學高頭就係啦。好啦，玩嘅時候手伸直，眼望船底。咁個動作膝頭哥合埋，擺手擺出邊又得，或者擺入邊又得，好隨你冇所謂。好啦，呢個船一入到嚟起步嘅時候咧，就要向後挨，用個腹向後挨，加埋咪腳趾，即係上上嘅手伸直，眼望船底，跟住向後挨咪腳趾，平衡得好，好清楚咁樣做好做咁。如果唔得都要放，因為我咁樣講完唔係100%上到啦，有好難嘅技巧啊。上到水就好彩啦咁，跟住 keep 住慢慢起身，因為開始嘅時候橫板㗎，跟住就轉翻條塊板，轉條呢塊板就好似阿船咁轉翻直㗎啦。明唔明啊？你因為你有冇見我喺橫板上㗎？係啊，睇咗啦，係啦。橫板上水完轉翻直，但係你嗰隻腳放前邊，譬如你呢隻腳踢波就放前邊，重心就係啦，重心嘅前邊。譬如你右腳帶你嘅，我自己右腳帶你，轉右，即係右腳轉喺前邊，雙板轉左，左腳帶前邊，咁 OK。就用腰力嘅，唔用腳，用腰轉唔係用腳，唔係腰力係轉翻上到水嘅時候轉，落到水即係落水試，不如落水試啦。好 OK，你試啦，不如。唔好望咁高，望翻斜係啦。你望咁高挨咁，挨得盡。坐住啦，你哋坐住，一俾有㗎，
得放手啊，明唔明？係咯。俾你揀10秒嘅1次，定1秒嘅10次10秒。喂，如果你個鼻哥唔太入水嘅話，其實唔怕。好，我上嚟嘅時候幫我收翻個時間啦。哇！條腰真係好攰。我係影下姐啊，跟住之後。好，嚟咯喎，試下。段片曝咗光之後，你冇機會㗎啦！俾人睇到，佢仲有機會落水玩咩？10月1號就公佈段片出嚟，係啊，你喺度早拍晚報嘅時候，突然間播呢啲。大家你多啲同佢影相，咁 po 上去可以。喂。嗨。喂，兩位望下過嚟。阿 J， 我幫你 send 相。我咧覺得，咁你媽媽咪可以去我個婚宴咯。搞笑啲人，好似嗰啲娛樂版頭條咁樣。呢啲做娛記嘅人。你游去條繩嗰度啊！前面啊！好，就咁攞個俾佢得噶啦。踎低啊！記住踎低手伸直啊！拱埋啲俾佢啊！拱埋啲佢攞唔到啊 ！set 咗條片上去先，等陣佢鏟咗。好，跟住你拉繩過嚟啊！
係啦。有冇激？拉嘅時候輕微挨後得啦，唔好挨咁多啊，微微挨後，點解船拖起你？要。好，得啦 ，OK， 好。都 OK 啊。你要輕微挨後啊，唔係你會趴前㗎啦。嗨，望過嚟。轉多次嚟睇下。好，攞食。呢啲都要拍低㗎，唔好係我驚唔夠時間。你都要拍幾多場個片出嚟？挨後㗎，記得。挨後。我都認唔到佢嗰個牌遮住咗。挨後，踎住，挨後，唔好快起。係喎。攞個繩未？攞住啊！攞咗啦，攞咗。OK。準備咯喎，將條繩放上板上邊。腳尖登直啊！你要放條條繩擺板上面啊！條繩掛喺板上面啊！屈多啲塞啊！屈多啲塞啊！我塞。好，挨後。挨後，屈塞，挨後。挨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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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挨後。條繩貼住咗你啦，跨過個頭後邊啦。踎低啲，盡量踎低啲，隻腳貼啲心口啊！腳膝頭哥，好，準備咯喎 ，hold 實個膊頭，準備，挨後啊，佢係挨後啊！係啦，挨後，挨後，挨後，踎住，踎住，繼續踎。
就咁揸實，好放手俾佢揸住，揸實呢個位，揸實轉腰，好似啱啱咁樣轉，係啦，借力。